今日你能夠睇到我呢個視頻，證明我哋有緣。跟住落嚟，我同你講一切嘅嘢呢，係算命先生唔會輕易同你講啦。如果你或者你屋企人經常成日算命嘅呢，可能今日我講嘅內容啊，你照做我方法，你就可以逢凶化吉、順風順水啊，避開啲唔好嘅嘢。假如有人話你會有車禍，第一件事，咁你就去遊樂場玩下碰碰車先啦。第二件事，假如你會有官非，咁你就去法院行一行。第三件事，假如算命先生話你有病或者有災，咁你醫院嗰度掉啲錢啊。第四件事，假如有人話你會破財，咁你不如買啲貴嘅嘢、靚嘅嘢俾你個愛人。第五件事，假如有人話你有血光之災，咁你就應該去捐血或者洗牙同埋檢查身體。如果你真係睇到呢個視頻，你真係要俾我個回應啊！我可以會講俾你聽，你過去停落嚟嘅能量會重新啟動啊！遲嚟嘅好消息會一件一件咁樣翻轉頭噶咯噃。